升级准靓妈胡杏儿争取时间至少生两个。准靓妈胡杏儿啊，寻日就肚突突出席公开活动，咁啊已经驼 B 四个月嘅佢咧，表明预产期咧就喺年底，希望就可以顺产，因为可以快啲俾身体复原啊。咁现年37岁嘅杏儿咧，一直都恨 B 嘅，咁明年咧就争取时间想生多几个，希望啊至少生两个啦。唔知杏儿会唔会问阿多仔工程攞生仔经呢？你哋都估得差唔多啦，总之就年尾。佢哋寫咗出嚟喎，寫咗出嚟咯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總之就年尾係啦，年尾生咯，係咯係咯。年尾即係點先生嗰陣？差唔多啦，係啊。咁樣其實都知道啲幾難。唔係，咁呢個有啲神秘感啊。咁睇嚟嚟啊？我哋其實都仲諗緊。是跟住嗰陣時去照咯，定係到時生出嚟先至先，而家仲考慮緊，係啊，未知啊。希望可以順產，因為會恢復得快啲嘛，即係可能開刀就。人哋話當時唔痛，但係即係恢復嗰時就會痛。係咪諗住順產可以生多幾個？都係噶，爭取時間啊嘛。嗯。因為如果開刀好似要等年幾噶嘛，即係會要耐啲咯。即係目標真係三年。唔知啊，我都其實。都即如果不是很自己 handle 到，梗係都想爭取時間，即起碼兩個咯，起碼咯，係啊。咁就係老公啊，其實我老公中意女喎，佢係啊，佢中意女啊。我自己就冇乜所謂嘅，其實即我覺得我而家先至感受到個感覺係最緊要係健康咯。即係成日都聽人哋講最緊要健康，其實自己即係到自己做咗媽媽，先會覺得呢一樣嘢係最緊要。